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同我同樣嘅煩惱啊？因為咧，都係得閒嘅時間咧，我好中意咧揾間 coffee shop，可能飲嘢啊，做下嘢啊，剪下片啊，畫下畫啊咁。咁所以咧，對我嚟講咧，要揾一間好坐嘅 coffee shop 係一件煩惱嘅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有個嗜好咧，就係會周圍去揾唔同嘅 coffee shop 去坐啊，係啊，去飲下嘢咁，飲下咖啡咁。我上網揾到啦，就話咧呢度咧有一間好正嘅 coffee shop，好 chill 嘅。咁今日就帶大家去一齊 chill 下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策劃師 Leo。今集帶大家嚟到社區，唔係普通嘅社區，係社區。我哋今日就去社區度睇下嗰度嘅環境係點。社區係喺鰂魚涌嘅，咁喺鰂魚涌B 出口出咗之後咧，大概係行10分鐘內啦，你就會差唔多到。佢咧就喺一個公園前面嘅地方，呢度就係社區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pet friendly 嘅，咁啊亦都係嗰個共融嘅社區。大家會見到啦，嗰度有啲寵物用嘅公園啦，然後後面咧就係一啲空閒嘅座位，咁大家就可以嚟到呢度咧 chill 下。好，我哋再向前行，就係呢間啦 Iceland Coffee Lab。咖啡店入面有好多唔同嘅小食，例如 bagel、蛋餅，仲有唔同款式嘅雞蛋仔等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完 order 啦。咁原來中環都有分店嘅呢一間。佢嘅 opening hour 咧係朝頭早10點到夜晚6點。而家呢度咧仲可以周圍揾個位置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到咗啦，熱 Americano。好，我哋聞下先。哇，好香喎！佢係有種 fruity 嘅味道，果味好濃嘅。佢係偏向於嗰啲香橙啊、櫻桃味嘅混合。我好中意飲呢啲咖啡。我諗中意飲咖啡嘅大家嚟呢度係會飲到杯好不錯嘅咖啡。然後我哋試下另一杯先，試呢杯菠蘿青檸特飲，試下先。哇！大家睇下，又真係有啲菠蘿絲喺入面喎，睇唔睇到？跟住咧上面有個青檸啦，試一試先。哇！好勁喎，好 fresh 喎個味道，好強烈嘅檸檬味喎，有青檸味喎。佢一嚿打碎咗，連埋菠蘿碎嘅冰塊喺度，雪咗一個圓形嘅，跟住咁樣混埋一齊之後，再加一粒青檸，就成為咗呢杯特飲。真係好特別，未飲過啲咁樣嘅，未飲過呢隻味。我未飲過呢隻味，我未飲過呢隻味咯。除咗有咖啡飲之外，呢度仲有咧叫雞蛋仔，佢有好多唔同口味嘅。咁我叫咗藍莓手工雞蛋仔，得啦。我聞到有好香嘅藍莓味咯。做話題。啲咁天然味你都聞到。係啊，咁絕對冇北角雞蛋仔咁脆嘅外殼。佢呢度嘅味道喺出邊好少見咯。第一次咧食乜粉嘅時候係嗰啲藍莓味嘅，係。之後底中間嗰度，嗯。但佢完全唔脆咯，佢係空氣感啲。個空氣感好強咯。即係如果想試一啲奇特啲嘅味道嘅朋友咧，可以嚟呢度試一試。喂，滑咗下先。
將畫畫完啦。咁今次帶大家嚟咗社區啦，咁就係一個大家可以帶埋寵物嚟一齊去玩啊、chill 啊、飲咖啡啊、盡情奔跑嘅地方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啱啱就將一對 couples 同埋佢哋嘅寵物，佢哋喺呢度互動嘅情況畫低咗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就係有一種休閒啊、自在啊，大家可以喺度無拘無束地去過一個下午，係啦。Hello， 佢叫咩名啊 ？Pocky。其實我係畫師嚟嘅。咁頭先啱啱畫咗張畫，想送俾你哋。多謝多謝。係啊，係你哋頭先喺嗰邊同阿 Pocky 係啊玩緊嘅情況咯。希望你哋中意啊！中意啊！中意啊！好，唔使客氣。佢知道我畫完佢啊！我摸下先。摸下先啦。係你個樣啊！有冇見到啊？好啦，拜拜。成功圓滿。喂，咁今集就嚟到尾聲啦。如果中意呢集嘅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CLSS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我叫咗兩杯嘢飲啦。啊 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好得意啊！